今次喺啟德體育園零售館嗰邊咧就飲茶。呢間酒樓咧零售館2期嘅，咁入到去個環境就係咁。嗱，我自己就行入少少影嗰啲相咧，發覺佢有啲窗邊位都幾靚，睇到個體育館嘅。咁但係咧呢啲窗邊位就唔多嘅，我哋坐嗰個位咧就係呢度，新淨嘅，但係同隔離台好近咯，同隔離台咁近咯。飲茶環境嚟講好似近咗啲，梳化位咧係硬凳嚟嘅。我哋點咗呢啲嘢食啦，不過呢個畫面未有加一茶錢，計埋茶錢加一，每人食咗160蚊度啦。嘢食嚟啦，首先呢個厚切叉燒王，叉燒嚟到咧暖嘅，有啲溫度，一罐叉燒甜甜地嘅味道，邊位都起咗少少火雞。落單嗰陣我揀咗半肥瘦，所以個肉質都 OK， 唔會韌嘅。呢碟叉燒我覺得唔錯嘅。牛肉腸咧個皮有啲咁多硬，餡就正常咧有啲芫茜香味。千島脆蝦角新鮮炸起熱辣辣嘅，配千島醬食，個人口味中意沙律醬多啲，咬落都香脆嘅，尤其啲邊位同埋中間嗰啲蝦咧都幾足料嘅，幾彈牙嘅。基本上呢碟啦同埋個叉燒都 OK 嘅。好啦，筍尖鮮蝦餃嚟啦，咁個邊位咧接得幾靚，隻蝦餃都乾身嘅，但係個餡我食唔到有筍喎。佢個名有筍尖噶嘛，但係我食唔到咯。仲有佢個豬油味咧都幾重，落少少豬油咧啲嘢係會香啲嘅，但係佢好似重手一啲。最後呢個鮮蝦燒賣王，蒸出嚟乾身嘅，同埋比一般燒賣多蝦，計埋面嗰隻蝦咧總共有3隻。個豬肉同啲蝦感覺分開嘅，即係個餡係一層蝦一層豬肉咁咯。但係食落好重油味啊！呢個又唔係豬油味，呢個係有啲油益味咯。我知啲嘢冇油係唔好食，但係食到油味就有啲 over 咗咯。